我屌咯，有好多老車成日話水溫高，冷氣唔凍，你知唔知咩原因啊？好似依家波子幾廿年嘅車，佢係同我哋講話，喂，經常水溫高喎，冷氣唔凍喎，跟住我哋鏡頭睇睇，你睇，打開入邊可以講話養老鼠㗎啦，老鼠竇咁滯，經常話水溫高，冷氣唔凍，就係呢啲原因造成嘅啊，因為咧就係時間太耐冇清洗啦，同埋冇保養啦，就成咁啦。所以咧，同大家講咧就係話，每架老車我哋一定要定期清洗空調啦，同埋水箱散熱網啦。好似呢啲咁嘅情況咧，就係時間長咗冇清洗，同埋咧就冇保養啦，導致到冷氣泵有問題啦，冷氣管有問題啦。依家拆咗呢兩條個高壓管咧，啲油滴得嚟咧，入邊啲邋遢嘢啊積住啊，所以令到咧就冷氣個系統循環唔得啦，同埋咧就係一當冷氣泵。呢啲有80%嘅機會會揦住個冷氣泵喎。講咁多嘢，重點都係我哋如果揸車嘅就記得定期清洗空調啦，同埋保養架車啦。如果你真正覺得你架車經常水溫高嘅、冷氣唔凍嘅，你都可以過嚟我哋呢度幫你定期清洗下、保養下，咁你就令到你架車可以得嚟咧安心、放心。